有冇啲懲罰俾佢？有冇啲懲罰俾佢？夠啊佢2個半鐘喎，2個半鐘都唔係好多啫。係咯，4點到。日本時差計埋3個半鐘啊！誒，我只係2次集會都冇嚟啫。 2次，我哋 total 幾多次？唔知。高邊？係。嗰啲碟仲會有嘢食㗎，我哋。咩啊？嗰啲碟仲有冇嘢食㗎？我驚佢唔翻盤。頭先嗰個人同我講咧，識食之人咧，一定係食骨頭。係。所以而家水咩食骨頭係啊，所以一定係食骨頭。就係我哋飛落視頻。我哋咪識食咯，你睇下你。約。一定係識食之人。好彩冇，我哋研究下咯。其實冇話點啊？咩味道啊？ delicious。着西裝嗰型係要高雅啲。nice。狂日勢拿着感覺矜貴，笑對亂世，難道我會出世？因為佢啊，你唔識拍啊？之後拍嚟。1、2、時代奮鬥天下無敵，天生即使最終得個夢，無論成敗最後能夠開懷才是成功。沿途越有希望才越有夢，誰及我相信？要問自己不必強求，運氣會贈送。好，多謝晒大家，多謝晒大家嘅掌聲。YouTube 見。快啲，冇乜素材喎而家。做咩？你出呢條片啊？係啊 Yes。嗱，記得睇翻墨水嗰條片。 ，nice。一定要。What do you want to say？嚇？可以講啲咩？求其。放網交。 nice。Come in。努力啲填開份嘢。 nice。Come in。有咩想講 Tommy 覺得呢個人永遠會多啲人嘅。 ？nice。你唔解啊嘛？我要贏，睇下先。你去食飯依家？食飯呢度。係食飯。我睇你食屎啊！我食咗飯未啊？唔得，我要食飯。嗱，食完飯瞓覺。瞓覺。我同我輯思維大師你嘅贏嘅。哇！好，贏。你爭幾多分啊？我陣間100。咩？幾多分啊？100分啊！今次。而家開到 YouTube 啊！今日咧係我哋而家中文咧準備我未抄。條友仔未抄貓紙，喂，影低佢先。喂，陣間影下你點出貓先啊！好啊，中意啊！你點出貓啊？你陣間？你陣間點出貓啊？咁樣咯。攞本書出嚟咯。咁直接攞本書出嚟。擺喺度咯。去抄咯。OK。喂，你陣間點出貓啊？嚇？你陣間點出貓啊？我唔出貓。你唔出貓？正出嚟，你陣間點出貓啊？我背咗啦。你背咗？真㗎？誠意開張，順慶以光天地為得，杯為自治之器。俾大家睇下。講啊，點樣出貓先？咁你都知我提咗你好多次。聽唔到講？貓都要食腦啊！攞隻標對出貓。做乜擺啲嘢落你個腦度啊？你咪出貓啊！唔得，我背唔得，我記唔得，有份。機會今日就同大家打個招呼，各位同學早晨。各位同學早晨。黃老師，早晨。好，請坐。都係一次。拍緊片啊！你有更開心嘅嘢？我話咗你最中意嘅球會啊，皇馬啊，係嘛？喂！呢個唔可以講笑嘅，知唔知啊？講得笑嘅知唔知啊？
piano。射開人有，快啲啦！未埋啦！冇咩啊，望住射啊！喂，冇射到，哇！哇，射咗啦，唔夠啊，1.6啊！做啦！點解直接咬？我要心理準備，我要心理準備。咁樣，嗱，真係有一次，哇！我想叫你試下第二樣嘢先嘅。我決定係以最完美嘅姿態咁樣喺度傳授，咁樣先係咁樣。失敗啦！唔係咁樣，係爛咗嘛？黐孖，唔係咁樣先，爛咗嘛？黐孖佢嘢嚟啊！黐孖爛嘅嘢，黐翻咗啊！唔使擔心。我走啊！好啊！點解嘛？哇！背面完整。爛咗啊！唔得，黐翻去俾家姐。點解好唔好食啊？點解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個個食甜品。好耐喎。來啦！你買餸啊？有煙花嗎？冇啊。What？冇煙花。4、3、影唔到相啊！喂，你影咗嘅？今年唔係唔係喎。嚟影相。Yes！喂，跑快！3、2、1，乾杯！我飲酒啊！你話企起身，打試一次啊喂！企晒，係大家先。哇 ！Goodbye and thank you, Miss Law。唉，聽
聽啲人成日講讀書嗰啲人總係死氣沉沉，又唔肯講嘢，仲要好串咁添。但係我一個 A 班又好似唔係咁喎，佢哋個個都好似好有精神，好有活力咁樣。無論考試成績高分定低分都好，佢哋總係笑笑口咁樣。雖然啲老師成日話你哋班可唔可以靜啲啊，走啦，聽到你哋把聲啊，但我覺得正正喺一個充滿着咁歡樂、咁有氣氛嘅班房，先令到我更有動力同大家一齊奮鬥。雖然我哋冇可能再喺呢一個班房度，但我依然希望我哋每一位嘅心依然留喺 6A， 無論前面嘅路幾難行，依然選擇笑住去度過。可以玩嘅最尾嘅人係邊個啊？就係3年真係過得快啊！多謝你哋每一位陪過我走過呢一段咁歡樂、咁精彩、咁難以忘懷嘅時光，希望大家一帆風順啊！